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阿西。今日呢條片呢就會係另一個版本打怪僧啦，即競技場嘅怪僧啦。咁因為有玩家呢就喺我個 YouTube channel 就下邊留言呢，就想我拍一條非雷利，即係唔用雷利嘅隊伍去過呢一個嘅怪僧關卡。咁就即係如果有睇我之前條片呢，我就會講過呢，就係雙雷神去過啦，又可以過到啦。咁啊，今次係呢一條片呢，就係用雙雷神嘅隊伍去過嘅。咁而隊友方面呢，就一樣係用翻烏索普同埋明哥啦。咁而速速路飛就搭呢一個嘅路奇嘅速速路奇。咁呢個主線嘅角色嚟㗎啦。咁如果大家冇的話呢，其實就可以用人妖王啦，因為人妖王可以轉珠。CD 亦都比較短啦，即係如果大家升爆技的話。咁而亦都可以用卡古嘅，1.5倍嘅卡古又可以啦，或者呢隻卡古都可以嘅。咁點解我要用呢一隻呢？就因為呢，佢最嬲尾可以做方便你爆發啦，因為速珠即係因為呢一隊本身冇呢一個嘅純珠入啦，咁同埋即係要靠運氣去刷速熟珠就即係有啲困難啦。咁所以我就搭咗呢一隻角色去嘗試嘅。咁啊，事不宜遲啊，我已經拍咗片㗎啦，咁而家就播一播啦。嗱，咁我就搭咗好友100加100回復力糖，咁啊我自己有88回復力糖嘅，咁所以呢，就回復力都相當可觀啦，有成3000，我記得好似3200到啊，咁所以就去到前面呢一度呢，就盡量就打快啲都 OK 嘅，即係唔一定要同佢磨嘅，咁因為後邊都好。因為你打呢一個嘅佩羅娜其實都有排磨啦，即係磨好耐咁，所以就唔需要學我咁樣喺前面呢度磨下，即係特登留手俾佢鎖你兩彎，其實唔需要噶啦。咁因為我試呢一隊嚟講試咗2次到嘅啫，咁所以就好保守咁打啦。咁啊，大家唔需要學我嘅。咁你會見到佢打我呢，就打成4400啦，咁啊好似幾痛啦，咁但係因為有2回合啊，咁同埋我每回合可以回成3000幾啊，3200啊，咁所以就算俾佢打都冇乜問題嘅，即係都補得翻嚟嘅。係你會見到係咁喺度磨啦，其實就真係冇必要嘅，千祈唔好學。咪打死佢啦！咁下一 round 呢，就係打就係用龜嚟拖槍，其實亦都唔需要拖噶啦，因為只不過啦，即係如果假設你話你嗰個角色，即係譬如話雷神，你嘅雷神又好，或者你嘅好友嘅雷神都未升過技嘅咁啊，即係有成31 CD 嘅咁啊，好似31 CD 我唔好記得咗啦嘅話呢，咁啊可能你要學好似我咁樣喺前面拖一陣啦，咁但係因為後邊打佩羅娜呢，就真係花好多個回合啊，咁所以就前面亦都唔需要拖得太長啦，咁否則你成個流程就會要打成20分鐘、20幾分鐘就真係人都癲啦。咁所以最好呢，就係你搭人哋隻滿技雷神，或者你自己有滿技雷神咁啊最好啦。都係最大 CD 過啦，冇乜特別嘅啫。咁入到嚟啦，咁佢就會先制鎖你3個回合船長技能無效啦。咁因為我有 level 1啦，咁就再拖多2槍嘅啫。咁就要留意嘅就係咧，因為我呢一隊咧有12000血啊，咁啊其實佢打你每一次咧打3100嘅啫，咁所以就正常嚟講咧，你就可以承受到
3 round 嘅，即意思就係咩咧？就係、如果你冇解鎖的話咧，其實係正常嚟講咧，你俾佢打3次咧，亦都唔死唔去嘅，因為喺第4回合你正常係有得回血啦，咁所以就唔大問題，同埋你有得開烏索普啦，亦都唔大問題嘅。咁我就頭先係2回合後就開烏索普啦。咁就肉咧，其實就冇乜必要食噶啦，正常嚟講，因為如果你好似我呢一隊咁樣個回復力夠的話咧，其實就唔食肉都回得翻嘅，即係佢唔加工底下啦。如果加工嘅話咧，就其實扣你都唔係扣得太多血嘅啫，扣多700嘅啫每一個回合，即係佢平時攻擊力3100啦，咁啊，即係加工之後3800幾嘅。咁如果你偶爾有肉的話，其實就絕對冇問題。咁有排磨啦呢度。咁啊，為免大家即係拖延咗大家時間，咁啊容許我快放啦，因為呢度都真係冇乜特別㗎，即係純粹係普攻嘅啫。普攻，有肉食肉啦，全程都 OK。咁啊，去到呢度咧就打到佢殘血啦，咁佢就一殘血咧就會開一樣好似頭先先制咁樣啦，就會鎖你3個回合嘅。係啦，咁啊打你都係每一個回合打3100。係啦，咁啊解除咗啦，咁啊照打啦。咁呢度就我冇殺到佢嘅，因為咧就想留翻啲速珠先入去 boss 關嘅。咁但係就因為我太遲先醒起呢樣嘢啦，咁所以已經打到佢差唔多死㗎啦。咁想留都留唔到，即係想洗順珠都洗唔到啦。咁啊直接殺佢㗎啦，一陣間就會。係啦，咁啊入去尾關啦。咁啊一入到尾關的話咧，就會先普攻啦。咁因為佢2回合攻擊1次啊，咁啊如果你打到佢嘅血量低過70%以下咧，佢就會加0.25倍㗎啦。我記得好似係半血嘅時候咧，就會加0.5啦。係啦，咁啊照狂攻得㗎啦。咁因為頭一下嘅話，你正常嚟講打唔到佢半血㗎啦。係啦，咁打你9000幾啦。咁因為未到70%啦，咁啊佢唔會加1.25倍嘅。咁呢個就我選擇開咗烏索普啦。咁啊頭先俾佢打嗰啲血咧，正常嚟講你都回得切㗎啦，一定有成4 turn 俾你回。係嘛，咁肉都唔需要食㗎啦，正常嚟講就全 P 得㗎啦。係啦，咁啊去到 CD1 嘅時候咧，我哋咧就會開呢一個嘅速速路飛，咁啊做到有半減嘅傷害啦。咁啊放心照打得㗎啦，因為佢嘅傷害咧，就算你打咗個半血，佢都唔會打你2萬嘅，
頂籠好似萬五定係萬六到㗎，15,000好似。咁如果你半減都係減成，即係打成7000幾，俾到8000啊，咁所以就絕對冇問題嘅。係啦，7000都唔夠，咁啊冇問題啦。咁就做多 round 輸出打多次。咁如果你話你呢個呢一個回合裏邊，其實頭先有順珠或者有肉的話咧，咁可以留一留啦。咁啊變咗你係可以喺最嬲尾個回合咧，就開呢一個嘅速速路期咧，就將肉同埋將附近嘅角色都轉咗做速珠。咁啊開埋雷神，再開明哥。咁啊正常嚟講，一 round 係絕對可以帶走噶啦。咁所以成個流程其實就好友嘅雷神開唔開都唔係話太重要噶啦。咁要留意就係唔好打到佢3成血以下，唔知2成定3成血，3成血以下好似係。咁因為佢一打到3成血以下咧，佢就會開無敵3回合㗎。咁所以就要3成血以上嘅時候一 round KO 佢啦。就係咁啦。咁啊成個流程就係咁樣啦。咁就希望大家冇雷利的話，或者冇限腦的話，就可以用呢一隊去嘗試過關啦。就係咁啦。咁分享完呢一個嘅隊伍之後啦，咁就順帶一提啦，聽日咧就會有必殺技啊，講一講啦，就係今日咧就休息嘅呢一個嘅競技場，咁啊要去到21號，即係後日先至開始翻。咁同埋咧就聽日咧會有呢一個嘅技能 up 啦，11點開始。咁啊，如果有睇我之前嘅即係技能嘅片段分享啦，其實就好建議大家咧，就係一踏正11點就開始去即係食啦，即係提升你需要提升嘅角色嘅技能啦。咁因為正常嚟講，即係試過無數次嘅，即係我自己親身試過啦，同埋亦都聽即係其他群組嘅玩家試過啦，即係都係覺得一踏正11點去開始去食呢，就係個效果會係最好嘅。咁所以就希望大家準時可以記得嗰個時間就開始去食啦，食技書啦。咁啊，我聽日都應該會照拍一個流程係即係升技嘅流程㗎。咁希望就啲角色就生生性性啦，即係要升嘅該升嘅要升啦。咁我最重要其實就係要升呢一個嘅特工 Frankie 嘅啫。咁啊希望可以啦。咁另外就聽日就會有新雙周嘅，咁就係打翻即係正如嗰幾個草帽一課啦。咁啊亂入角都係烏索堡嚟嘅。咁就希望今次嘅雙周應該睇怕即係都會係出呢一個嘅技藝書啦啩，技藝技書啦啩，同埋有卓洛啦，特工卓洛嘅技書啦。咁就係啦，如果有需要的話就盡量可以刷呢個雙周啦。咁我都幾期待嘅，因為有羅賓刷啦，同埋有卓洛刷啦。咁啊就咁啦。咁今日條片就去到呢度啦，希望幫到大家啦。咁如果有啲咩問題的話呢，就喺翻我 channel 下邊留言啦。另外最後我記得好似今日有玩家留言就係話競技場嗰度啊，怪僧唔係必出嘅。咁我呢度重複多次啦，其實就係唔會必出嘅，即係怪僧嗰個關卡，即係因為佢分開咗3個難度啦。咁啊3個難度最後呢都係打3屬體嘅。咁而每一個因為佢分開3個，即係最後嗰個難度分開咗3道門啦。咁其實就嗰3個關卡裏邊，其實就一個關卡寫明係有怪僧啦。咁啊最後打呢，就算佢打死咗怪僧之後呢，有機會會出怪僧卡啦，怪僧嘅技書啦，即係傷啦，有機會會出怪僧嘅本身嘅自己嘅卡啦，亦都會有機會會出金傷嘅。咁啊其他一樣即係打雷貝卡嗰個關卡亦都係嘅啫，一樣會係有機會會出糖啦，有機會會出傷啦，亦都會有出雷貝卡嘅卡，同埋錢都有機會會出嘅。咁我記得好似冇試過乜都唔出啦。咁所以就另外仲有最後嗰個深屬嗰個即係射擊角色啦，即係紅髮嘅海賊團裏邊嗰個手下啦。咁啊都一樣嘅啫，即係一係出卡，一係出傷，一係出錢，一係出佢嘅仲有冇講其他？冇啦，即係
金雙卡同埋技書，係咪咧？是但啦，就係咁樣啦。咁條片就去到咗啦，咁就多謝大家收睇啦，拜拜。